玩油啊而家。Alan 呢邊啊？我啲初學者嚟嘅啫。好，高啲，高啲！你如果唔收啊？做乜唔收嘅？有力啊，仲有力啊！唔驚啊！你高啲啊！再角度再高啲。係。得，到啦到啦！哇，好大隻喎呢隻。有。係啊，好大隻呢隻。好，好，慢收，夠啦，慢收。舉高啲，舉高啲。係啦，舉高啲。阿 wing 你跟住噴你啊！好，舉高，再高。打橫帶，舉高，帶埋嚟得啦。未到，未到，再高啲。係。得。向上帶啦，向上拉得啦，向上拉。未得，未拉到。好，你噴到黑晒，睇唔到咯。唔係啊，佢已經噴到黑晒，睇唔到嗰嘢啦。啊！你個磅頂會唔會真係有啲鬆啊？我話咗佢賴屎 Jack 嘅。係咯。得啦，唔緊要啦，定高啊，定高啊，定高啊。到啦。阿 Yanny 而家第一次釣魚，係啦。佢係未開始種到魚嘅，仲同啲魚師打緊交。好啦，阿 Hugo，係拜個年先啦。好，和仔啊，和仔，係啦，小劉啊 ，Alan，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好，阿 wing 咧，阿 wing 喺度，呢度呢邊呢邊呢邊，左邊，係啦，係啦，我哋今日出咗嚟蒲台喺羅州，係啦，啊，順便影下山倉，係有兩隻噶啦已經，有啊，哇，都巨型喎呢兩隻都。好啊，成日都勾埋咗你度。哇！好遠拉佢翻嚟，得咗，重啦，幾兩重啊？係咯，大條啲喎呢條，冇啊，冇見到。係咯，烏絲嚟嘅。啊，好睇啊呢啲。係啦，我哋琴日喺青馬又係釣緊石狗公，今日出到嚟蒲台呢邊都係釣緊呢啲牛抽仔。阿 Yanny 又唔知自己係咪做緊魚？應該係啊，我覺得應該係有魚。啊係啊，唔緊要啊，唔緊要，收上嚟先。睇唔到，未睇到。哦，嗰啲梭羅。掉出嚟嘅，掉入去。哇，中魚啊！唔知做乜，冇人知佢做乜，難以判斷佢仲係乜。哇！哇！拎上嚟，畫仔！咩話嚟？哇！大畫喎呢條。係啊，執咗入嚟先。花畫嚟。要開杯啊！係咯，似樣啲啊，起碼條魚啊。哇！大烏絲，係啦，好緊張，加油，好緊張。哇！迷你石狗放3級。哇！着膠。石狗團啊，新春石狗團 Part 2。知咩嚟？但中魚都唔知做嗰啲乜。係咯，感覺翻晒嚟，反抗咯。哇！烏絲。哇！一落咬，都唔知咩嚟嘅，石狗。OK 啊，哇，2條添。嗱，冇錯，嗌下先，
係咯，會走下嘅喎呢條。咦，會今日第一條雞啊喂！唔係真係而家唔喐啊！烏絲咯，咪又係，咪咯，烏絲咯又係。呢輪有隻狗，雞煲唔會啦，係嘛？雀雕，好。翻大個口啦，撳兩啲。誒，我又中咗啦，定住先，影緊嘢。哇，嗱，我呢邊中咗魚啦，麻雀。